坐低咗啦，睇下有咩食先。已經嚟咗好多嘢啦，第一樣已經係嚟咗2碗湯先嘅，因為有2個人叫咗小菜，可以有2碗，啱啱飲緊一碗。跟住呢一個銀拿炒鱔糊，呢一個係回鍋肉，跟住呢個三鮮嘅三鮮湯年糕，跟住仲有，因為叫咗3個客飯餐咧，咁就可以有3杯豆漿，呢度1杯啦，跟住就有2杯豆漿喺度咯。啱啱又嚟咗個小籠包，啱啱最後一樣雲吞雞都嚟咗啦，影俾大家睇下。我頭先用係半隻吧？係半隻。仲有呢個金華火腿啊，緊要。佢話仲有呢度嗱，好食飽上咗車，返屋企。